即係4小時圖橫行啦，就喺周線圖嘅支持嗰度，同埋喺個日線圖嘅阻力嗰度。而日線圖阻力位咧，其實佢係共鳴緊咧呢度落嚟嘅一個618位嘅。OK， 咁呢個落嚟618位咧，佢掂咗1下2下嘅，所以佢又有機會爆嘅。咁但係咧，佢都有機會係唔爆啦。然之後啦，你繼續啦，你唔使睇佢爆唔爆先嘅。跟住去到1小時圖啦，去到1小時圖嚟睇嗱，呢度落嚟啦。OK， 呢度落嚟啦，佢當文能嘅係下跌呢段。OK， 破咗呢個結構嘅。OK， 呢度上去嘅時候係去回翻呢個618位噶嘛，跟住所以就呢度落去，跟住翻上嚟嘅時候就再落去啦，下面啦。咁所以咧佢會睇咧就係睇呢一度落嚟嘅一個618位。OK， 而呢度落嚟618位咧係前面底頂喺度嘅。OK， 咁呢啲位咧喺度頂住咗嘅。有啲1小時圖喺度 ，OK， 1小時圖喺度，頂住咗嘅，跟住咁佢就落嚟啦，佢落嚟咧就跌落去邊度咧？底上頂一個618位，咁喺呢度，跌咧就跌到嚟呢度 ，OK， 然之後就上去啦，咁上去就上到邊度啊？呢度落嚟啦。呢段波段落嚟嘅一個618，哇幾準 ！OK， 咁升到嚟呢度 ，OK， 咁佢跌啊就跌到嚟邊度啊？呢度落嚟嘅一個618位 ，OK， 跌到嚟呢度落嚟618位，然之後咧就再震啦。OK， 咁佢咧呢度就行咗個橫行，跟住就向上突破，呢度頂喺度，向上突破。嗱，佢呢度落嚟咧有個咁樣嘅位嘅，落翻嚟呢度嘅，震呢度向上突破，EBR 突破，抽翻上去，去到呢度你先再落去下面。而當你呢度再落去下面嘅時候，破壞咗呢啲結構啦。你落去下面嘅時候，你跌有咁得意嘅喎，跌翻落嚟呢度618位啊，好勁喎。OK， 跌翻落嚟呢度618位喎，但係呢個618你就冇乜共鳴嘅，我就唔睇你啊。跟住去到呢度，咁你落嚟呢度其實即係邊度啊？其實即係呢度，呢抽嘢落到嚟其實即係呢度一個618位。OK， 咁呢一下2下咧，你上去咧就上到嚟呢度，第二下上咧你就上翻去上面。OK， 咁其實咧即係呢度喺度，即係做一個三角，即係618同618之間做一個三角啫嘛，其實。OK， 即係618同618之間做個三角啫嘛。OK， 跟住佢就呢度上咗去。OK， 佢呢度上咗去，跟住咁佢落去下面嘅時候，去到呢個位置，跟住佢落啦。佢落去下面嘅時候咧，就會落翻嚟呢度第一關618位。OK， 咁啊前頂底呢個位。啊，真係得意喎，其實好有趣喎。係咯，呢度618位，前頂底喺呢度，咁你就可能擺喺呢度啦。OK， 前頂底呢度，一個位、2個位抽向上，上翻嚟邊度啊？呢度落嚟618位咯，係啊，呢度落嚟618位咯。跟住佢呢度咧就頂住咗啦，你唔知行邊度，等佢爆啦。OK， 等佢爆啦。有時會爆上，有時會爆落嘅，咁但係佢橫行咧就傾向喺個頂嗰度爆落嚟底。跟住佢就向下打咗，突破咗 ，OK， 成抽嘢落咗嚟，咁呢度就落咗嚟呢度，因為佢橫行頂沽向下啊嘛，所以呢度嘢就落咗嚟呢度，翻上嚟呢度618位咧，就睇跌落翻嚟下面 ，OK， 嗱咁啊呢度咧你就唔好再玩啦，呢度咧佢就係呢個位，咁呢個佢呢度有得玩，咁但係呢度咧佢就冇得玩。OK， 佢呢度就上咗去啦。咁你見到咧，佢618位咧都係冇共鳴嘅，下面呢個位冇共鳴嘅。然之後就上咗啦，摁一摁，跟住就再上去。咁呢度上去嘅時候咧，你可以留意到啦。咁佢應該都會上到嚟呢度618位咧，有摁一摁俾你嘅。OK， 呢啲位置，咁你呢度位摁一摁，或者呢度位摁一摁落咗去下面。
咁呢度摁一摁咧就上翻去上面。OK， 咁我哋睇翻個1小時圖啦。嗱，去到呢度嚟睇，去到呢度嚟睇，咁你咧呢個係一個阻力位啊，日線圖之餘阻力位啦。咁呢度 suppose 睇跌啦，係咪？然之後落翻嚟呢度 ，OK， 落翻嚟呢度，成個大圖落嚟4小時圖位，呢度落嚟1小時圖位呢個位置 ，OK， 跟住佢就再上翻去，上翻嚟1小時圖位啦，落翻嚟啦1小時圖位啦，跟住咧就喺度震，最後決定向上 ，OK， 咁我頂住咗上面落嚟呢個位，成抽嘅呢度落嚟呢個位 ，OK， 行咗個橫行，行咗個橫行，然之後咧再落去一下，跟住就再上去，上去去到呢個618位，禁區嚟嘅，頂住咗一下、兩下向下爆，去到呢個618位，頂住咗上翻嚟，升到邊？落嚟618位，震，最後向上 ，OK， 上到去呢度618位 ，OK， 落翻嚟落到邊618位 ，OK， 上翻去上到邊618位，震，兩個618位之間震，最後向下爆，爆完之後翻翻嚟上到邊618位 ，OK， 再落去下面上到去，今次就唔係618位啦 ，OK， 你可以估618位，但係618位冇共鳴 ，OK。跟住咁你上唔係呢個618位，就下一個618位 ，OK， 咁你就下一個618位。咁基本上咧，你唔係呢個咧，你基本上唔會睇呢個噶啦，你直接睇成個大嘅。咁去到呢個618位咧，就再落去。咁跌到邊 ？Suppose 喺呢度落嚟618位啦，咁你就冇跌落去啦，因為佢呢個係一個支持阻力位嚟嘅。OK， 呢個係一個支持阻力位。呢度係一個位嚟嘅。咁呢個係一個橫行中途嚟嘅，其實。呢度底喺度，頂喺度 ，OK， 底喺度，底喺度，頂喺度，呢個禁區喺度，呢個底喺度，所以呢個咧係呢個橫行嘅中軸嚟嘅 ，OK， 4小時圖，咁所以佢呢度上翻去618位咧，佢跌咧係跌去呢度先嘅，第一關、第二關，跟住呢度你先再上翻去，跟住佢就上咗去上面啦，然之後你就去睇翻啦，嗱，好啦，假設你1小時圖啦，喺日線圖支持，咁你就點樣做咧？10分鐘圖。嗱，喺日線圖大阻力嘅時候，直接睇1分鐘圖啦。咁你就喺度開始睇啦。呢度915、930上去啦。呢度行咗向上啦。OK， 呢度行咗向上嘅915嚟睇，行咗向上嘅。OK， 咁去到一個日線圖阻力位啦。日線圖阻力位你唔會睇佢爆先㗎，啱唔啱啊？你日線圖阻力位你唔會睇佢爆先㗎，但係同時你都唔會睇佢升喎。點解啊？因為佢915係向上㗎嘛。OK， 咁去到930啦，930去到呢度，然之後咧你呢個位咧就行咗個震盪。OK。呢個位係做咗個雙頂，上面阻力位抽翻落嚟 ，EB 有突破。OK， 抽翻落嚟 EB 有突破。呢個位930呢度阻力位頂 EB 有突破，抽爆佢，破咗呢個位。咁你翻上嚟618位，就去睇跌。OK。就去睇跌，咁你跌咧跌到去邊度啊？呢度上嚟618位嘅啫喎。OK， 你跌到呢度你就收工啦。咁呢個位唔係俾你提升嘅，上面一個大阻力，順勢而為啊嘛。OK， 跌到呢度你就收工噶啦。OK， 然之後佢就再落咗喺下面。嗱，咁啊呢度落去下面咧。你唔知道佢會落去嘅 ，OK， 咁佢有機會睇呢個波段啦，亦都有機會咧係睇佢再上一個波段，你係唔知道嘅。不過 anyway， 佢係破咗呢度嘅低位915嘅低位 ，OK， 915嘅低位喺呢度。
嗱，你順住日線圖阻力嘅呢個勢啊，即係頂沽落去下面啊，跟住佢呢度震上去啦 ，OK， 落翻去下面，震，咁就落咗去。然之後佢呢度再落去下面嘅時候，咁呢度咧都要再睇個618位 ，OK， 呢度再睇個618位啦，翻嚟向上，咁前面有個底喺度，呢度有個底喺度，有個618喺度，有個突破巴喺度，日線圖阻力位方向向下嘅 ，OK， 咁你咧就呢度 ，OK， 翻上嚟震，佢上嚟冇個結構啊，或者呢個位掂到10.9嘅時候，都再落去下面 ，OK， 再落去下面呢度，再落去呢度，咁到呢度咧，你就睇啦，呢度落嚟618位，嗱你日線圖係向下㗎嚇，呢度係支持阻力位，低頂呢個位 ，OK， 咁睇佢會唔會再落嚟啊？佢冇再落嚟，OK， 冇再落嚟咧，唔好搞佢。然之後去到呢度咧，你就 overextend 咗啦。第一，呢度，OK， 震，嗱震，我就冇睇到咁仔細啊，喺而家呢一刻唔好睇得咁仔細先。震呢一刻唔好睇得咁仔細先。咁呢度咧係冇嘢嘅，但係佢落到嚟呢度，喺呢度上嚟嘅一個618位，咁所以咧，我呢度向下咧，我停止睇跌先啦，去到呢個支持阻力位，呢個支持阻力位，咁優先係睇升先啦 ，OK， 優先睇升先啦 ，OK 啊，然之後你見到呢度抽上去啦，嗱咁佢呢度落嚟嘅一個618位，但係去到支持啊嘛，1小時嘅支持，你見到前面呢個頂喺度嘅呢個618位喺度嘅1小時嘅支持啦，呢度見到一個底兩個底喺度，成抽嘢係一個2B。而你係破咗呢個618位嘅，你係穿咗佢上去嘅，回調過深嘅 ，OK， 你見到回調過深嘅，然之後你可以睇啦，呢個底打上落嚟頂618位，支持阻力位啦，1小時支持阻力位啦，同時都係呢度618位啦，咁喺呢度咧亦都出咗個禁區俾你嘅。OK， 出咗禁區俾你嘅，一個底啦，兩個底啦，打翻上去。OK， 咁你打上去咧 ，suppose 咧係打翻落嚟呢一個嘅一個618位，即係打上去呢個位。OK， 第一關喺度啦。咁或者咧，你再 humble 啲咧，你打落去呢一關，呢度打落去呢度。OK， 你 suppose 係打上去呢度 ，OK， 跟住咁你成抽嘢落嚟啦，我清楚知成抽嘢落嚟啦。咁你上咧，你第一關睇嗰個啫，佢有機會去到呢度噶嘛，佢有機會去到呢條黑色線噶嘛，係咪？咁咧你就唔一定係坐上，你可以行橫行嘅 ，OK， 咁我就唔再 follow up 你啦，因為個時間亦都唔啱啦。OK， 跟住繼續啦。所以就唔再 follow up 你啦，然之後你就繼續嚟睇下一日啦。OK， 睇下一日去到呢度，佢就抽翻上去。嗱，你就好中意咧，係睇到條界。OK， 嗱，你呢個時候咧，你就會變得太細啦。咁你正常咧，去到呢條界咧就好收手啦。OK， 正常去到呢條界你就好收手啦。咁呢個咧你就清楚知道呢度抽上去，跟住然之後打上去呢度，喂你都肥啦係咪？跟住咁佢呢度咧就未做任何嘢，佢就再落去下面。OK， 咁啊掂到呢個禁區，咁掂到呢個禁區揞一揞啦。OK， 跟住你唔使理佢嘅。然之後去到9點鐘，下一日嘅9點鐘。下一日嘅9點鐘，你喺呢度618位，呢度618位。
開市嘅時候出咗個橫行 ，OK， 阻力嗰度，即係簡單啲嚟講喺阻力嗰度啦，出咗個橫行啦。咁你呢度頂底橫行喎，bang 一下向下突破咗喎，仲唔睇呢啲？阻力你首先唔會睇 EBR 突破做升先啦 ，OK， 向下突破踩一下兩下吞沒做跌 ，OK， 第一關打落去呢度，第二關底上頂618呢度，第二關呢度，第三關先再落翻去下面。OK， 咁你就係頂沽底揸嘅啫，你做一個就夠啦。OK， 呢度落咗去，下面打呢度收工。OK， 跟住佢就即係再落去啦。咁佢呢啲位咧，618位咧，佢就冇去停低嘅10分鐘度。OK， 咁你就冇去停低咧，你就審視翻呢個位向上。咁佢係咪 suppose 要停低啊？其實又係嘅喎。suppose 要呢度停低喎，所以你唔好見到618咧，你就即刻冚落去啦。咁呢啲你做618炒家咧，幫你唔到。OK，618炒家幫你唔到，618炒家幫你唔到。OK，618炒家幫你唔到。咁你618咧，至少要睇一樣嘢，就睇下佢有冇共鳴先啦。呢個係一個1小時圖啦。呢度上翻去，抽翻上去。OK，咁佢都係過咗前面嘅一個618啦。咁啊翻嚟呢度618啦，雙底啦。OK， 咁樣先 make sense 嘅。跟住翻上去啦，日線圖啦，呢度啦，9593嚟行橫行啦，呢度支持阻力位啦。前面呢度底頂嚟嘅 ，OK， 前面呢度底頂嚟嘅。跟住支持阻力位啦，向下突破回測啦，打落去前面嘅618啦 ，OK， 就係咁簡單，就係咁簡單。去翻呢度啦 ，OK， 繼續睇翻呢度。嗱，你千祈最重要嘅咧，就係喺個大圖嗰度做緊啲乜？喺個大圖嗰度做緊啲乜 ？OK， 喺個大圖做緊啲乜？呢個就係最重要。咁你去到呢個位置，就係前面呢個位。前面呢個位咧，其實咧，佢呢一刻嚟講咧，佢稱唔上一個靚位。呢度底啦，頂啦，呢度1小時圖禁啦，1小時圖禁用咗1次2次，第二次啦。OK， 呢度第二次啦。咁呢度上去嘅時候咧，其實冇破前面嘅。所以稱唔上係一個靚嘅一個回調波。咁你如果上去的話咧，嗱咁佢呢度你見到啦，底大升大動能抵消，佢係行一個橫行。你要升嘅話，其實你會升到呢度 ，OK， 都可能係呢啲位附近嘅一啲位。咁你做咗啲咩啊？呢度做咗個橫行啦。呢度落嚟啦，即係其實個技巧就係618加618，OK， 咁你就慢慢嚟啦。但最主要都係睇翻個故事啦。然之後咧就係呢度禁區 ，OK， 禁區呢啲位就係你特別去關注佢嘅禁區，佢打咗去呢度 ，OK， 咁你就冇掂到啦，但係唔緊要嘅。然之後打你 suppose 打到邊度啦？打到去呢度。底上頂一個618位 ，OK， 咁呢個618位咧，亦都係有啲頂底喺度嘅，坐陣喺度 ，OK， 咁所以你會見到佢揞一揞嘅，但係佢唔靚嘅，呢度揞一揞唔靚嘅 ，OK 唔靚嘅，跟住落翻去下面 ，OK。所以你唔好見到618，就用啦咁樣咯 ，OK。跟住就翻上去啦。咁呢啲位咧，你就係橫行嚟嘅，咁你就盡量就唔好用618啦。跟住翻上去你就冇啦，冇咗呢個 trade 啦 ，OK。然之後去到嗱呢度係一個阻力位 ，OK 阻力位。然之後去到下一日啦，去到呢度，95上咗去，95上咗去。咁你上嚟咧，其實係呢度落嚟嘅一個618位，但係喺呢個時候。
但係喺呢個時候，你一小時圖嘅方向咧係唔明顯嘅，因為佢橫行喺度震下，而佢喺上面落嚟嘅618位，同埋呢度落去下面嘅一個618位，咁所以呢啲位咧係唔明顯嘅。咁呢啲位咧，你係亦只都喺個大圖橫行中間咧，你唔會做佢任何嘢嘅。OK， 咁直至到咧佢出咗個咁清晰嘅波段俾你咧，咁你就唔使諗其他嘢啦。去到10點半呢個，佢一嘢爆咗落嚟，去到呢度，你先再唔好諗其他嘢先。OK， 你先再唔諗其他嘢。咁佢落到去呢度咧，就係呢度前面一個底啦，呢度三角形啦，呢度一個底啦，呢度有個618啦，呢度有個禁區啦。OK， 你先至咧喺呢度咧就機會睇跌，但係咧你都會留意到咧，佢呢度上升動能強嘅，甚至乎強過佢下跌嘅。咁所以咧，你未必喺呢啲位咧睇跌線嘅。OK， 你仲要喺個10點幾之前嘅嗰個時間，跟住佢就呢度再睇跌啦。OK， 佢就破咗前面嘅一個低位。嗱，記得呢個位咧，你係未清咗知道佢向下㗎嚇。呢個位你未清咗知道佢向下㗎。唔係啊，佢度向下突破咗啊，係呢度向下突破咗。係咯，呢個位你唔會做跌啊，呢個位唔會做跌啊。佢呢度頂，唔係喎，呢度會喎，呢度會喎。紅色線嚟㗎嘛？哦，會啊。紅色線嚟㗎，紅色線嗰條係嘢嚟㗎，頂底618底頂，同時亦都係呢度落嚟618。哦，呢個會啊，會做一波回調咯。咁啊打去邊度啊？打去底上頂呢度618啦。咁所以佢去到呢個位618咧，佢都係有個共鳴喺度㗎，即係佢呢度會有個震㗎。跟住佢呢度震咧，最後佢就決定向上定向下。OK， 咁佢最後呢度就決定咗向下。嗱，你就係玩呢波去到呢度震，呢波就完㗎啦。OK， 然之後佢就再向下啦，跟住呢度再向咗下啦，成抽嘢落嚟向下啦。然之後到繼續啦，下日佢再睇啦。咁呢度上咗去，上到11點幾啦，支持阻力位啦，同時都係呢度落嚟嘅一個618位啦。咁你就再睇啦，呢度震，咁啊呢個抽咗段力量向下，OK， 咁啊呢度咧咁樣睇呢個啊。OK， 呢度就可以向下啦，順住呢個dominant嘅波段向下啊嘛。OK， 咁但係咧你就冇掂到啦，冇掂到呢個位，佢就直接落咗去啦。然之後再落去下面，去到支持啦，去到支持你就千祈唔好因為咧佢一段波段咧即刻睇佢升喎，尤其是係啦，去到支持，咁你就可能等下一日啦。咁啊，等佢做啲嘢出嚟俾你啦，喺度支持一個周線級嘅支持，咁你就等啦，等，有周線級嘅支持。OK， 呢度上去，呢度落嚟，嗱，去到呢個周線級嘅支持。OK， 咁你咧 suppose 咧，好似呢個咁樣要睇跌噶嘛，支持你要睇升噶嘛，阻力要睇跌噶嘛。咁呢啲位咧 suppose 要睇升嘅 ，OK？suppose 要睇升嘅，而喺呢啲咁細微嘅 time frame 入邊咧，你都見到佢一啲向上嘅嘢蠢蠢欲動啦，開始出嚟啦。OK， 譬如呢啲位，呢啲橫行嘅位，
OK， 咁佢開始出嚟啦，形成咗啦。咁但係咧，你都係尊重翻1小時圖嘅走勢嘅 ，OK？ 而1小時圖嚟睇，你需要睇佢呢個向下68位 ，OK？ 呢度向下68位，呢度一個禁區位。呢啲位咧係 suppose 做一波下跌嘅嘢俾你嘅。OK， 咁你睇啦，然之後去到呢度，呢度啦，呢度啦，呢度啊，去到915嘅頂呢度，佢出咗個 lower low 阻力位啊，lower high 俾你 ，OK，lower low lower high 俾你，咁你呢度就衝向下，咁你識得喺度做跌噶啦 ，OK， 打翻落嚟呢啲位。打翻落呢啲位，咁佢上去就上去，唔使理佢嘅，你食咗你要食嘅嘢啦。咁因為咧佢係一個大圖嘅橫行中間位，所以你就已經夠啦。OK， 去到呢度，然之後就再上翻去啦，上去震阻力位。嗱，阻力位你又話我唔知佢會唔會爆咧？你唔使諗佢會唔會爆。OK， 唔使諗佢會唔會爆。佢爆，佢向上爆咗，你先再去諗佢向上爆。如果唔係，你都會優先睇跌。阻力不提升，跟住根據翻呢個原則，阻力不提升。OK， 有1小時圖啦。而咁嘅原則底下咧，嚟到呢度上嚟嘅一個68位喺呢度。OK， 呢度上嚟68位喺度，支持阻力位喺度。咁啊呢啲位咧有機會係嘅，唔係俾你做升嘅，係俾你做跌嘅一個入市位。咁你嘗試嗱，而家做一個山圖啊嚇。去做一個山圖啊，咁你就可以用翻呢啲啦。山圖啊，變咗做山圖，清晰變咗做山圖 ，long short。咁你要睇翻啦。嗱，呢啲位置係主要俾你做跌㗎嚇，唔係俾你做升㗎嚇。OK， 俾你做跌㗎嚇，去到阻力位主要係做跌嘅。咁你所以咧，你就要升咧，你就需要苛刻嘅條件。OK， 咁你而家去到呢度，而喺大圖上1小時圖嚟睇咧，你呢啲係最後結構。咁啊，成抽嘢咧喺呢度咧，就做一個橫行。OK， 而啲橫行咧係向下爆嘅。繼續睇。咁呢度就向下突破咗。OK， 如果我睇你回測嘅話，你第一關睇到呢度。OK。前面呢個位置 ，OK， 而你915、930係向緊下嘅，咁所以咧你有機會咧回翻到呢啲波段咧係比較睇跌嘅 ，OK， 繼續啦。咁去到呢啲位，佢做咗個呢度大橫行突破回測啦，咁但係佢冇回到翻呢個關鍵嘅位咧，我就覺得唔去做嘅。因為主要有機會回翻去上面呢個位 ，OK， 咁佢呢度上去啦，未到達呢個支持阻力位啊嘛，前面呢個支持阻力位啊嘛，未到達啊嘛，你唔使估你自己贏，唔使預計自己贏，跟住唔需要呢啲嘢，咁你成嚿嘢嚟睇咧，係破咗一個結構嘅。呢啲咁樣嘅結構破壞咗 ，OK？ 呢啲咁樣嘅結構破壞咗，而你喺呢一刻嚟睇，你行一個下跌嘅通道 ，OK？ 下跌嘅通道 ，low 啊 ，low 啊 high，OK？ 下跌通道。嗱，你去到呢啲位。嚟到呢啲位，佢有機會咧係 drive on 呢段波段向下，又或者係 drive on 呢段波段咧向下嘅 ，OK？
咁呢度成抽嘢咧就一個618位。我就認為咧，如果你係掛盤的話咧，呢度可以掛阻力出現喺橫行。OK， 嗱，阻力出現喺橫行，阻力出現喺橫行。嗱，橫行出現喺阻力，傾向向下啦。佢呢度抽翻上去，未破到915930嘅高位。咁呢度抽上去，你打佢一個1.618嘅位，即係呢度上嚟呢個波段嘅一個618位，你係絕對夠空間去做嘅。咁但係如果呢度一個618咧，我就認為咧，佢嘅條件就唔係好足夠。OK， 佢呢度雙頂咧唔夠明顯，雙頂唔夠明顯。你係咪驚佢呢度會抽翻落去爆佢下面咧？你驚唔驚？呢度抽佢落去爆佢下面。嗱，咁如果你要守呢個位，你要守呢個位，你打呢個波段618 95930呢度波段618。OK， 咁你咧係睇呢個位，守呢個位。OK， 打落去下面呢度618，我認為都夠喎。哦，原來咪住先。都夠喎，都夠喎。咁我直接睇呢個啦，一個 trade 兩個 trade， 輸咗就做下一個。好啦，呢度，咁呢個就冇輸到啦，呢個就贏咗啦。跟住直接去到呢度啦。OK， 嗱呢個咧你清楚知道咧，佢唔係大位嚟嘅，佢唔係大位，佢未到大位嘅。咁所以呢個位咧，你睇佢咧就回翻到呢啲位咧，你就可以做佢啦，直爆。咁你係直爆咗，呢個直爆係冇問題嘅，絕對係冇問題嘅。呢個直爆係絕對冇問題嘅。OK， 冇問題嘅，直爆上去係冇問題嘅。你本身係行緊一個下跌通道。low 啊 high，low 啊 low， 呢度向下破咗個結構。OK， 咁呢個假突破咧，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呢度抽上去，而佢咧係未開邊㗎嚇。佢呢個位你上去嘅時候係未開邊嘅。OK， 咁你就唔好做任何嘢啦，唔好做任何嘢啦，就唔係做啲突破回差啊成嗰啲，等佢開邊俾你。OK， 跟住去到呢度上去，落翻嚟啦。咁你亦都係依然喺個阻力位嗰度。OK， 依然喺個阻力位嗰度。前面係向上嘅，前面係向上嘅。OK， 咁你呢個位咧掂咗一次、兩次、三次、四次，佢向上嘅結構未破。所以而家呢一刻你係睇升先嘅 ，OK？ 而家呢一刻你係睇升先嘅 ，OK？ 佢而家1小時圖係行緊呢個，呢度向上 ，OK？ 最近期呢度向上啦。咁你話佢回調咧，佢有機會咧都係會落翻嚟呢度嘅 ，OK？ 佢有機會係落翻嚟呢度嘅，但係呢度係掂咗一次、兩次、三次、四次啦，最後結構向上。依然有機會喺呢個位向上 ，OK？ 10分鐘圖嚟睇啊，兩個底喺度，三個底喺度，同埋你，咁呢個咧你就需要去尊重佢嘅 ，OK？ 需要尊重佢嘅。1小時圖大圖嚟睇，呢度係向上嘅 ，OK？ 去到1分鐘圖嚟睇下，嗱呢度向上，嗱首先咧佢咧就會落嚟呢度618位先。咁去到呢個位咧 ，OK， 咁佢因為咧喺個1小時圖上升緊，所以你唔會喺呢啲位置做跌噶啦。咁你只會咧落翻嚟呢度咧，你先做升嘅啫。咁但係因為落翻嚟呢度咧，佢呢度上升咧係唔強嘅，所以就唔會喺度做升。咁你就會等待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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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等到呢度向上，呢度就有個底底頂頂啦，618位啦。咁你咧就可以做向上啦。咁你就唔一定係掛盤嘅。呢啲位咧你睇升嘅啫，但係唔等於你掛。Okay. 佢喺度震啦，佢震咧，你係唔需要理會佢嘅，唔需要理會佢嘅。呢啲阻力係比較弱嘅阻力，你係唔會理佢嘅，唔會理會佢。呢度唔會理會佢。震，呢啲位你唔會做升㗎，你唔會喺呢度做升㗎。OK， 因為佢喺橫行中間嚟嘅，佢本質係喺橫行中間，佢本質係喺橫行中間，所以你呢個位咧你唔會做嘅。然之後上到去上面啦，係一個上升通道。喺大圖嚟講，你依然喺一個阻力位嗰度啊。咁你有機會咧，1小時圖向上突破回踩向上嘅，向上突破回踩翻向上。OK， 咁你破晒前面呢啲頂底嘅位。但係你而家暫時仲係行緊上升通道㗎。OK， 佢依然咧就會有機會咧落翻去下面嘅。但當你一落去下面，第一個睇咧，其實係睇翻呢度上嚟嘅一個618位。OK， 咁呢度咧就有個禁區喺度守住俾你。呢啲位咧你有機會咧係做升嘅。OK， 繼續啦。我就唔會貿然喺呢度做跌嘅。OK， 然之後佢呢度1點幾嘅時候。佢落翻嚟呢度，咁你1點鐘咧喺呢度咧就行咗個橫行啦。OK， 佢破呢啲細結構咧就唔係好明顯嘅，咁就唔去睇佢啦。OK， 呢度落咗去下面，成抽嘢落嚟呢度去睇。OK， 618喺呢度。頂底喺呢度，上升通道頂，上升通道頂沽向下，出現喺阻力位。呢個位置你要準備切入，去到呢啲位，禁區上禁區落呢啲位，你要準備關注佢。呢啲位啦，準備啦。呢啲位啦，準備啦。前面底頂喺度嘅，咁你有機會咧 drive on 呢一個波段。OK。呢個波段，所以你要關注佢啦。呢啲位你就關注佢啦。呢個咯，呢度啦，一頂兩頂，咁你就呢個位置切入，守翻上去高少少。OK， 守喺呢度，高多少少，我覺得可以啦。咁你基本上咧打1比1.5咧就足夠噶啦。呢啲位咧，你係打去下面呢度，就喺嗰618位。咁如果佢抽上去，咁你咪抽上去咯，跟住你輸咯。跟住贏咗你就唔需要覺得自己我識晒啦咁樣嘅。OK， 就係咁。咁呢個就係完美咁樣示範咗呢一樣嘢俾你啦。OK， 然之後咁你去到下面呢個位咧，你就再思考喎。咁我就 fast forward。好啦，去到下面呢個位就再思考。佢去到呢度，咁呢個咧你係喺橫行頂嗰度做咗個橫行啦。OK， 跟住再 drive 放一段 momentum 啦，然之後先再打落去啦。而佢喺個日線圖嘅阻力嗰度啊，日線圖阻力嗰度你先係咁樣做㗎咋。跟住上升通道頂，咁呢度係一個頂底嘅位置，係一個618禁區嘅位置。OK，
咁呢度睇下呢度咧出啲咩俾你啦。咁呢度咧佢就向咗下，咁你向下係唔會做嘅。呢度向上 ，OK， 一腳兩腳，第二隻腳向上 ，OK。咁呢啲向上咧係冇意思嘅，冇意思嘅，你係唔會做佢嘅，直至到佢出咗呢個。嗱，咁而家呢一刻咧，佢呢度咧係有機會咧上去挑戰翻呢度落嚟嘅一個618位啊。OK。嗱，但係呢個618你話你又唔會睇噶啦。呢個618位你唔會睇啊，因為佢喺橫行中間再中間，所以你唔會睇。OK， 橫行中間再中間你唔會睇。咁而佢事實咧亦都喺呢度上咗去啦，但係你唔會切入啦。咁啊，下一個出嚟。跟住佢就上咗去啦，上升通道上去。OK， 嗱你上面再睇，上面一個阻力喺度。OK， 再下一個位咧就呢度。咁如果呢度再上去嘅618咧，就係呢度日線圖呢個位啦。OK， 成出去落嚟嗱，但係你清楚知道咧，周線級嚟睇，你呢個係下跌通道底揸向上嘅，而你係做咗個堅實嘅底部橫行向上突破回測向上嘅。OK， 所以你有機會咧係破呢啲支持阻力位嘅。OK， 咁我睇下啦。而家你1小時圖咧係全部向緊上嘅。OK， 上升通道、上升通道、上升通道向上、向上、向上。咁呢度向上啦，所有嘢都向上。你唔會喺度貿貿然睇跌先嘅。OK。呢度啦，佢呢度都出咗個回調618俾你。咁你只有等佢睇向上嘅啫。OK， 就直接掛啦。冇啦。咁呢啲掛唔到。咁呢啲直爆咧，我就唔擅長做嘅，我就唔做呢啲嘢。我玩到618位就夠啦。OK， 我清楚知道呢啲掛盤唔係我擅長做嘅嘢，咁我就直情唔好玩。呢度啦，前頂底喺呢度啦，即係呢啲直爆唔係我擅長做嘅嘢，直情唔玩。佢呢度就上咗去啦，咁一直咧挑戰緊呢度落嚟嘅一個618位。OK， 嗱呢個618位咧係強嘅，咁所以呢個位咧你主要咧係做佢一波向下嘅，而佢亦都係下跌落嚟呢個位嘅一個中軸位。咁所以呢個位咧你係主要做佢跌嘅。OK， 主要做佢跌嘅1小時圖位置啦。咁你睇下佢會唔會出一個橫行之類嘅嘢咧？就2B 搞突破回測咧，就做你向下。但係1小時圖嚟睇，你係向上㗎吓。OK， 你係向上㗎吓。咁所以咧，你向下咧，你都係去到呢啲位咧，你就好在睇佢升㗎啦。即係15分鐘圖嚟睇，呢度呢個位向上，咁就去到呢啲位置，呢
呢啲位置，呢度1、2、3、3個頂，到呢啲位 ，OK。OK，咁佢呢度你唔會貿貿然做跌嘅先，因為佢升得太勁，你唔會貿貿然做跌。出咗啲向下跌嘅嘢咧，你先會考慮做跌。阻力位，咁佢喺個阻力位嗰度啦，呢啲係阻力位啦，阻力位啦，你見到呢度橫行嚟嘅 ，OK。佢呢啲位置做一個橫行俾你。做啲橫行俾你，呢度見到底喺度，咁你就繼續睇啦。佢會唔會向下爆咧？咁樣呢度向下突破啦。OK， 而呢個橫行咧，佢喺呢啲位嘅喎。OK， 成抽嘢落嚟咧，喺呢度嘅喎，咁所以呢度咧就可以掛個618啦。OK， 咁呢個咧亦都有機會吞沒做跌嘅，但係我就唔擅長做呢啲，呢就直接嚟啦。佢要升要跌就喺度爆俾你㗎 ，OK， 一直嚟啦，俾1.5啦，跟住就去到呢個位啦 ，OK， 就咁簡單。跟住佢就上咗去，咁上咗去就唔關你事啊，整翻啲嘢 ，OK， 就係咁簡單。之後㗎啦，咁你91、5、93嚟就做咗㗎啦。去到呢度你就冇啦，你唔使驚佢再升嘅。呢個啊，中軸啦，細中軸啦，呢個位守上去，守晒佢，呢度守晒佢，落去下面就打呢個位，咁你1比 1.5咧就喺度，一樣原理嘅啫。OK， 咁呢度冇啦。OK， 跟住橫行啦，咁就冇咗啦。你做一個 trade 嘅咋，做一個 trade 嘅咋。去到呢度橫行啦，橫行出現一個阻力嗰度啦，咁你準備睇跌咯。OK， 橫行出現一個阻力嗰度嘛，618位嚟㗎嘛，你呢個係呢個618位嚟㗎嘛，係咪？佢升嘅你就睇佢升，佢跌嘅你就睇佢跌。佢個結構喺呢度。OK， 嗱呢個係支持嚟嘅，1小時就支持嚟嘅。咁你睇下一分鐘圖咯，1分鐘圖佢呢度出現咗個橫行，咁你咪睇升咯。向下突破啦，主要睇跌啦，主要睇跌啦。OK， 咁呢度咧你唔會再睇佢向下嘅。OK， 呢度你咁樣睇佢向下咧，我覺得唔係咁好，做啲回調波會好啲。因為咧你做呢啲落嚟618位，最盡係618㗎啦，你守就守上面㗎啦。咁我覺得咧就未必喺呢度好嘅。咁佢呢個唔好吞沒啦，你就唔使問啦，就唔會做跌嘅。好啦，去到呢度，咁你就會問啦，佢會唔會2B 假突破咧？咁你就唔需要擔心呢啲嘢嘅。佢呢個結構未破咗1日，依然係突破回測。咁呢個唔係一個吞沒啦，你就唔會做佢啦。
OK， 咁呢度嚟睇，佢呢個逆停動，但係佢逆停動咧就實在太核突啦，我就唔做嘅。呢個唔係啦，呢個吞冇吞爆逆勢動能啦。呢個就係啦。OK， 呢個就係啦。佢呢度突破回抽向下。OK， 破晒呢啲所有嘢嘅。咁呢啲位咧，你守喺呢度咧，你先再做咧，就會好好多。守喺呢度。OK， 守喺呢度。咁你打去下面。咁你就係做緊呢度咧，618位突破回抽向下。一輸咗否定看法位置就打上去噶啦。OK， 就唔會同你喺度玩咁多呢啲嘢嗰啲嘢噶啦。OK， 咁你就打前低俾 1.5。嗱，呢個係建基於你上面係一個阻力啊，上面係一個阻力啊，橫行2B 喺頂向下突破，翻嚟95930順勢雙頂，你先去做嘅啦。OK， 咁呢個1比1點咧，你都食咗糊啦，1比1食糊噶嘛？你講嘅 OK。咁呢度佢2B 又好，點樣都好咧，就唔關你事啦。呢啲唔係一啲關鍵價位置。如果佢要出2B，佢喺呢度出就關你事啦。OK， 因為呢個係一個618位。OK， 呢度最近期呢度低頂失嚟618位。呢度。佢出現啲買升嘅，你先好再做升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佢呢度上去咧，你都係未穿到佢呢個結構㗎嚇。佢度收爆咗係未穿呢個結構㗎，咁你就唔好做升先。OK， 唔好做升先。然之後你就抽上去啦。咁呢度咧抽上去咧就吞咗呢個嘢。OK， 咁但係佢唔係一個靚嘅2B 啊嘛。咁樣充其量都只係話佢係一個通道嘅啫。阻力位通道嗱，你唔會咁輕易地切入㗎嚇。呢啲時候阻力位啦，通道啦，底頂喺呢度啊。OK， 成抽嘢頂落嚟底嘅一個618位喺呢度啊。所以呢度就有個禁區喺度啦。咁呢啲位咧就比較適合咧，去俾你揾位做跌嘅。OK， 咁咪繼續睇啦。咁就震啊，上到去上面啦。橫行阻力位啦，出現一個橫行啦。阻力位出現橫行啦。咁你睇下有冇一個2B 加突破向下咯喎。抽埋佢啦，冇啊，繼續向下啦。因為啲時間咧你就唔會做喺呢度，一少少去到呢啲位啦，出現兩頂啦。如果要跌佢就向下噶啦。OK， 呢個位置要跌就向下噶啦，你唔會喺呢度輕鬆。咁呢啲位咧，你就唔會睇佢618嘅。OK， 橫行你唔睇618，咁就上翻頂啦。要跌就向下。OK， 佢呢度未跌㗎，你唔好睇佢跌啊，亦都唔好睇佢升喎。咁佢呢度橫行出咗嚟啦，
阻力嗰度橫行咗個橫行，出現咗個橫行。OK， 呢度向下爆，仲睇啲。你識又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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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識。今日講咗啲咩？今日講咗啲咩？咁佢呢個橫行中軸喺呢度啊，95930橫行中軸喺度啊，618喺度啦。咁呢度有個禁區喺度噶嘛，一支針喺度，掛呢個咯，低少少，收翻上去，下面一望無際，打落去下面。OK， 而你上升嘅動能亦都係廢嘅。OK， 嗱，咁呢個建基於啲咩咧？建基於你喺呢個下跌通道頂，而呢個下跌通道咧個喺個阻力嗰度618嗰度，跟住呢度咧出咗個橫行向下突破咗回測，呢個915930咧向下。喺咁樣睇嘅情況底下咧，我先掛個領盤咧係做你跌。OK， 然之後你未到價咧就跌咗落去啦。我想入都入唔到。係啦，咁想入都入唔到。OK， 嗱，當你搞掂咗大方向咧，其他嘢就冇問題。而你需要做嘅就係閱讀價格故事，去揾呢個大方向出嚟，好唔 OK？